有啲好嘅嘢出嚟，係有別於TVB 嘅。係啊，正如我哋嗰個為食麻甩鬚都係㗎。係我哋係用心去做嘅，而且係有別於咧全港或者全球嘅其他飲食節目。絕對係。係啦，嗱，係所以咧，大家喺度有啲人疑惑啦。你條衰仔，豈有此理！雲吞麵由上個禮拜講到而家，每日擠魚蛋、擠牙膏咁嗰啲擠啲。題材咁豐富，都唔知講唔講得到。係好，我哋係離經叛道嘅。我今日首先就講雲吞麵。真係估你唔到啊！你呢一刻似蘇錦良㗎，估你唔到啊！估唔到應俾嗰個俾，唔應俾嗰個又俾。錯，係蘇錦良有何能力啊？係佢出嚟係傳聲筒啫嘛，你估佢話事咩？一男子因素，一個男子嘅因素啊嘛。究竟點解你有一男子因素而家講雲吞麵咧？呢個男子係因為魔童咯。嗱，我嘅男子係因為我咯。係啦，我係男子，就我決定啦。係啦，我決定啦。我都係男子，我唔係女子。其實咧，嗱，我哋係講過咩咧？講過呢間蜜文記係幾耐歷史啦？嗰個蠔油啦，蠔油之後有個燒豬油啦，蝦啦。有個虎蝦雲吞啦，仲有大地魚啦，大地魚啦，仲有麵未講。嗱，係我咧就專登咧走埋去，揭開個毛巾。嗱，點解揭開毛巾咧？所有嘅麵鋪正常嘅做法，你有冇問過人啊？一定揾濕毛巾去冚住嗰啲生麵。係點解咧？如果佢就咁讓嗰啲生麵咧擺出嚟咧，佢一路即係風就乾乾掹掹噶啦。第一，嗰個麵嘅韌度咧係唔會保存；第二咧係會再淥落去嘅時候咧易碎。係佢一定要保持嗰個濕度。係我梗係冇問過人啦。我哋呢啲揭開人哋毛巾，點知揭開人哋毛巾啊？成條毛巾扯開咗嚟到影嘅嚇。哇！咦？粗麵嚟噶喎。因為我中意食粗麵。我都係喎。係啊。嗱，但係好奇怪喎，我以為咧一拎開嗰個毛巾咧，哇，一陣鹼水味就會飄埋嚟啦。唔係嘅咩？冇，竟然冇。咁我點解啊？唔係鹼水麵，係又唔係喎，佢有落鹼水嘅喎。點解會冇味咧？嗱，我就去問下個當事人啦。好多人都知道啦，雲吞麵啊、水餃麵啊嗰個麵咧，其實係生麵，亦都咧係要用鴨蛋做嘅。我問一問阿麥淑如啦，究竟你哋嘅麵係點做咧？我哋嘅麵咧，其實就我哋有師傅自己打麵嘅，主要當然啦。你不如揾麵廠交嚟，咪乾手淨腳。其實本來都可以嘅，但係因為咧控制時間嗰度咧就會有啲技巧啦。因為除咗鴨蛋之外咧，另一樣主要嘅材料係鹼水。咦？但係我唔多覺你有鹼水味嘅嗰啲麵。就係我哋可以控制到啲鹼水係將佢揮發晒，我哋先至將啲麵去賣。你講啊，天下無敵，點樣控制咧？你講個巧妙嚟聽下先。其實係都好簡單嘅咋，喺一個室溫底下將佢放大概6至8個鐘頭左右啦。嗰啲鹼水等佢慢慢揮發咗咧，嗰啲麵煮落去咧就冇鹼水味㗎啦。但係控制得好嘅意思咧，即係話我哋嗰盤麵亦都要用得晒。如果唔係咧，佢亦都好快會壞嘅。你梗係用得晒啦！你睇你幾好生意至得㗎。係冬天咁點算啊？冬天我哋有啲冚麵嘅布咧，會可能將佢冚得密實啲啦，所謂叫做。其實冬天個室溫其實都 OK 嘅，反而我哋係怕夏天會太熱嘅咋，所以我哋會好多大雪櫃，就夏天會將啲麵會放入雪櫃嚟到係等佢慢慢揮發嘅。其實淥麵有咩技巧咧？淥麵嘅技巧一定係唔可以俾好多水浸住啦，即係淥完嗰個麵上嚟嘅時候，所謂我哋嘅罩呢，師傅將佢一定要揈到好乾，呢個係就係佢哋嘅技巧嚟㗎啦。點解要揈到咁乾？如果唔係個麵呢，你有啲麵水去浸住呢，就唔好食㗎啦，就唔爽，好快浸腍咗。浸就好啲啦。用湯浸。但其實唔係，我哋有責任都要盡快食咗佢，如果唔係浸到啲麵腍咗。當然係啊，所以傳統亦都係點解會有4粒雲吞，個麵係幾多錢重，有個重量計個標準就係咁解啦。你最好就係3住麵4粒雲吞咁樣啱啱好食晒。係啊，我好怕嗰啲咧大碗嗰啲咧，根本我都食唔切，佢已經腍咗啦。係啊，好啦，我去食麵啦。嗱，其實咧好計較個溫度，6至8粒鐘喎。 6至8粒鐘俾佢散咗嗰啲嘢。係嗱，同埋咧，你如果大家有機會咧，其實實有機會嘅，因為通常咧雲吞麵鋪咧。
煮麵嗰個咧，通常喺前鋪嘅係嚇，即係大家，而且佢如果擺低喺前鋪咧，故意係要做到透明，所以俾你睇嘅，佢俾你睇嗱，睇一睇清楚啊！真係好多師傅咧係拋起個麵，係猛咁同埋突，同埋拋得幾高同埋幾多下嘅拋得嗱，原來係盡量將嗰個麵水咧揈走佢。揈走。仲有一個原因，嗱呢個咧就唔係麥淑如講嘅，我嘅觀察係嗱過往我嘅觀察咧就係因為同一個嗰個大鍋咧，嗰個熱鍋咧係其實淥過好多個麵，係雖然佢不斷你見到咧係有啲水喉係流住落去，係一路啤住啦，一路啤住。但係佢其實淥好多個麵，嗱，須知道就算你個麵本身咧嗰個鹼水已經揮發咗相當部分啦，但係你淥咁多嘅時候咧，佢其實嗰個水咧都好多鹼味嚇。如果你個麵唔揈乾啲水，仍然帶水，嗱，需要知道咧麵條咧係帶湯嘅，所謂咧嗱，你落咗去個碗落咗湯咧，點都濕身㗎啦。你喺嗰個淥麵水裏邊咧，佢係其實係帶住淥麵水。嗱，我以前曾經講過咧，日本嘅拉麵咧有唔同嘅粗嘅度，越粗咧掛湯其實越少嘅，係嚇越細咧掛湯越多嘅，因為你一煮就好多噶嘛，係嚇咁咧，某一啲湯係清啲嘅時候咧，你就掛多啲湯，係嚇咁你係可以食多啲，即係嗰個味道啦。如果你嗰個生麵淥嗰個淥麵水，你唔去得清楚，係你整咗落去嘅時候咧，就掛唔到湯啦。唔係唔單止咁樣，你係將原本你嘅大地魚啊蝦米熬出嚟個湯咧溝淡咗咯。係嗱，你用清水去溝淡咧，仲還好啊。係，但係你個淥麵水本身咧，嗰個係鹼水啊，或者好多嘢啊咁樣。你都知道咧，個淥麵水好多時都淥埋菜噶嘛。係喎，嚇。有埋其他嘅味道咧，其實就唔過癮啦。所以咧，佢一定要咧拋到咧嗒嗒聲咧，係將嗰啲嘅淥麵水咧冚唪唥彈走。佢仲要咧，我見到師傅咧就除咗拋之外咧，係揾對長筷子撩鬆先拋噶。係啦，務求散晒啲水落晒落嚟。佢哋落嘅時候咧，你見啦，一拿起一個麵餅，其實咧個師傅已經咧用咗少少嘅功夫咧，係插咗隻手指落去咧，已經揈鬆咗。但係你再抌落去嘅時候咧，就未必完全鬆晒噶嘛。所以佢一定要揾支長筷子咧，係咁撩散佢。係嚇嗱，呢個真係嘅。有啲咧，所以點解有時淥麵咧真係要師傅。有啲譬如話後生仔一埋去咧，就等於你同一個麵檔，譬如可能晏晝，或者唔係咁多人，或者多啲人嘅時候，或者師傅唔同咧，食碗麵嘅味道都係唔同嘅。係就係爭嗰3-5下。係啊，點解今日鹼水味重咗咁多嘅？其實就唔係關個麵事，係因為咧佢帶住嗰個淥麵水多咗。望望，係即係嗱，唔係話年齡歧視。哎呀，原來個學徒喺度，個後生仔喺度。哎呀，唔係個肥師傅喺度。就係爭呢下啦，爭呢下就好緊要咯。即係佢譬如揈20下嘅，時鬼彈啦，11-12下咪得咯。就係冇咗7-8下咧，就係多咗鹼水味，就吸收咗少咗湯，食落去就冇咁好味。因為一啖落去鹼水味咧係好搶嘅。嗱，麥文記咧就我自細咧就即係覺得係雲吞麵好正嘅，頂多咧其實我偶然間咧都試過咧佢嘅豬手都唔錯嘅，但係奇怪喎我話咦點解無厘啦生喺嗰個菜牌上邊係有呢一個麵嘅咧？係咩麵咧？嗱，喺我第一日播出麥文記呢個 topic 嘅時候咧，我已經講啦，呢隻麵係幾受某一啲人歡迎嘅。但我一直未開估，係呢一刻開估啦。你睇 Reggie 就望住啦，係咩麵呢？叉燒撈麵，但係個叉燒唔係新鮮嘅叉燒嚟，佢啲叉燒係廣東叉燒嚟嘅。你哋唔好以為好似日本人嗰啲叉燒至得㗎，但係日本人就認為有叉燒2個字就係好食啦。
咁就食啦。就俾日本人咧食紅咗呢個叉燒撈麵，就成為麥文記嘅另一個奇異嘅特產。佢係紅色嗰啲叉燒喎，冇錯，唔係日本啡色嗰隻喎。結果咧食下啲人啊，咦？點解隔離台食叉燒撈麵嘅？咦？喂，整嚟試下啦咁。其實你去新加坡、去馬來西亞食個雲吞麵咧，係佢係幾隻雲吞，幾九唔搭八，加幾片叉燒嘅。我諗你都知㗎啦。佢哋係咁樣噶，即係我去雲吞麵都有幾片叉燒嘅，你都拗頭啊！咁原來即係佢哋係即係茶餐廳間都係咁樣啊，成行成市啊！我就估唔到麥文記都有呢一手喎。係啊，而且咧，即係我聽呢個第二代掌舵人麥淑如咁樣講咧，佢似乎雄心壯志咧，就即係諗住要發展呢個叉燒業啦，叉燒撈麵業啦。又好奇怪喎！我同佢做呢個訪問期間咧，有好多人走入嚟問，因為嗰陣時未開鋪，爭大概半個鐘頭到開鋪，咁咧好多人想即刻入嚟食麵，所有當時有三隊人入嚟，都係講普通話啊，因為附近咧就係彌敦道啦，好多嘅酒店，好多咧就自由行嘅人咧，同埋仲有一樣你唔好忘記近廣東道啊，LB 啊，係啊，巴打啊，係啊，孤住啊，仲有喺由呢個廟街啊，係啊，廟街就在附近啦，廟街立咗個牌坊啦，我見到，好似呢個唐人街咁，整咗個鳥居咁樣啦，係嘛，